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今日嚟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介紹我哋呢把劍穿咗出嚟。真㗎。咁我哋嚟到介紹我諗大家都知道點解要介紹我哋咧？之前咪介紹咗啦，咁我哋多謝呢個係呢朋友 Jimmy。係啊。Hello， 同大家講我聲。唔出嚟，我就咁入面講嘢。哇！TD 哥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介紹我哋啲咩咧？咁我哋之前嗰啲嘢都介紹過啦，不過我哋都想再講多次。咁其實你想死啊，風風！我哋有3個 channel， 我見過呢把嘢，但係 LOL， 但係裝一次喎。但係 LOL 咧就係個我試 channel 咗啦。個 channel 係好難揾嘅，大家自己玩翻應該要。咁LOL 咧，我諗應該係要揀一架 set up。咩嘢？自己我封啦。剪咯，自己玩。認唔認啊，封得？副波台嚟嘅你。係啦，咁我哋3個都想要訂閱啦，同埋 like 嘅。咁我哋大家咧都係新手拍片咧，即係。喂，你哋點樣film啊？即係開咗2日嘅冇啫。角喎，但係。啊，裏邊點樣啊？我哋之前創作嚟噶嘛。Jimmy，呢個嚟。係咁，我哋今日咧要講嘅嘢就係介紹我哋啦。咁我哋3個咧啲嘢都冇咁好搞笑。即係有嘢食。我個個都係火焰。耶，有冇嘢？哇！一邊跑喎。我個個都有火焰天價。唉，有冇嘢？咁咧，我哋今集就應該會好多嘢講啦。係咁，我哋今集咧都係，其實我係我都係一個手劍。我聽日就去韓國，所以佢哋會講嘢嘅，佢哋會自己拍嘅可能，所以一時時可能會冇我喺度。我查唔到嘢。因為我會係咁去旅行嘅。未走啊！因為其實我哋呢位朋友咧，有時要去韓國嗰度讀書。去韓國整。其實咧，我呢排係去韓國考試啊。去韓國整。嚇！你本身去韓國？真係。係啊，考試啊。啊！我要劍，我要劍啊！打咗我哋。咦？死啊！想死啊？喂啊！係啦，咁我哋今集咧，其實係介紹我哋，咁就係退出埋啦佢。食屎啊！係啦，咁我哋今集咧介紹啲咩咧，就係介紹我哋訂閱嗰啲人數嗰啲問題嘅。你再講粗口冇人訂閱你。咁其實我哋我出去攞蘋果綠茶。拎咩俾我？咁其實我都好想大家訂，真係。因為咧，我諗咧，我應該好快會拍一個叫做你叫我做嘅嘢嘅。咁你叫我做係啲乜嘢嚟咧？咁就係你哋留言啦，跟住咧我就會正面同大家，因為其實我都冇靚女咁所以大家係咪好啦？我冇劍啊！冇劍啊！冇劍啊！我會話內疚你啦，有冇打低啊？係啊，咁我哋我要咁其實自己出攞，拎俾我，自己出攞。唔拎俾哥哥，我唔就要再行多次啊！係咯。我就打死你。係啦，咁我哋講埋呢樣嘢。咁我哋今集咧，其實你食屎啊！咧，我哋咧，食屎啊！打屎啊！因為其實我哋都係一個好醜嘅人，大家唔好介意，千萬不要介意。係啦，咁其實我哋自己係一個細路仔嚟嘅啫，係。所以我哋都會講粗口。我係一個8歲嘅細路仔，跟住我哋個 Jenny 其實係大過我哋少少。其實我哋唔係細路仔， 11我哋係我哋15歲讀緊中學㗎。要出獎嘅。係啊，咁其實我哋係咁啊，其實我哋露出我哋真正，其實我哋只係8歲。咁其實咧，我哋Jenny咧其實係大過我哋2年咁多嘅，唔係3年11歲啦。阿 Kitty 有冇箭啊？嚇？有冇箭啊？唔知。你風做咩有把劍嘅？我俾佢㗎。你有2把咩？係我有把係石劍，火焰。有火你有劍喎。我嘅有呢把。太好啦！咁個風
風係咪插穿咗我個圖啊？係。我要睇下。好我要睇下。喂，我要睇下。俾我睇下。插咗個撈友上嚟嘅啦，好似。睇你大家插大家，大家插大家。大家一齊剪一大都要插大家。好似咧一個係都係撈友，一個係張飛出嚟咁。好鬼核突咯！你哋快啲啊！喂，咁我哋做乜嘢？今日咧就到此為止啦。冇咗火焰啦！我死咗。喂，冇咗火焰，走咗火喂焰。喂，殺夠未啊？殺夠。咁我哋今集要去到，今日我已經係最後。咁我哋今集係介紹我哋，所以我哋拜拜啦，拜拜一個，拜拜你好。拜拜。拜拜，拜你拜拜，喂，今晚你好多嘢未執我哋嚇。唔緊要啦，拜拜。我幫你執。